Hello，喺呢度咧，祝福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啊！開開心心每一天。咁咧今日咧分享一個比較爆少少嘅 topic 啦，就係祝福大家咧亦都可以富貴吉祥啊！咁咧你等陣聽完呢個 topic 之後咧，可能你會揚升咗少少嘅開心、快樂、幸福、美滿、豐盛。如果咧你係已經有一個好好嘅伴侶嘅話咧，亦都可以再揚升多啲，點樣可以令到佢都可以幸福、快樂、豐盛，OK？亦都可以旺到佢嘅。咁咧，所以咧，我哋將嗰個距離咧可以拉高少少，咁咧令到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有揚升嘅機會啊！咁今日咧我就會分享呢一個嘅3位奇女子咧，佢哋會嫁到8億老公，可能你都會知㗎啦。咁我就唔執識講佢哋嘅名稱啦，咁你哋自己估下啦啊，睇下邊個估得中啦，好冇？估中有獎。好咁，喺呢一個 topic 之前咧，其實咧我哋同一班嘅女性朋友咧去分享咧，咁佢就好開心啊！哇，原來係咁㗎！哇，原來佢哋嫁到呢一個原來內在就係有呢一個嘅體驗，所以咧內外呼應，所以可以吸引到同埋嫁到呢一種嘅8億老公。咁咧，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歡迎 click 你係有興趣聽嘅。OK， 我哋試聲 hi 先。OK， 開始啦。咁啊，事不宜遲咯喎。咁咧。嫁到嘅8億老公咧，我哋首先分享第一個就係我所知道嘅就係李美人啦。咁啊，李美人咧，大家都稱佢係一個非常之靚嘅女子啦。咁亦都係到而家都係咁靚嘅。咁佢亦都係港姐出身啦。OK， 嗰陣時佢就有好多個富貴男朋友嘅。咁而家咧，其實咧佢已經有一個8億老公啦，同時間咧佢亦都有個仔㗎啦。OK， 咁好啦，我哋咧首先咧睇一睇咧佢嗰個嘅脈輪個位置咧，其實咧佢嗰個成個藍圖嘅架構係點樣？點解會吸引到？同埋咧點解會可以容易遇見佢嘅8億老公嘅咧 ？OK， 咁首先咧我睇一睇佢嘅底輪啦。OK， 多數咧我嘅解讀咧，我哋好多嘅同學咧都會講8至100% 嘅，80% 至100% 嘅。OK， 咁好啦，咁我嘅解讀咧就有時候可能去到80% 嘅啫。OK， 咁你自己聽聽，你覺得好準啊咁樣，咁啊歡迎俾多啲 like 俾我啦，share 出去啦。OK，咁咧佢嘅底輪咧就係佢嘅底輪咧就係佢好渴求有人睇得起佢啦。OK， 好渴求有人睇得起佢啦。咁佢嘅次輪咧就係佢見到啲男嘅有錢人係講緊幾十億以上嘅喎，係幾百億以上咧，佢哋就好仰慕佢，好突然間就眼光閃晒，有晒靈魂，好想同佢傾偈，好想去貼近佢咁樣嘅。OK，咁跟住去到太陽神經叢咧，佢覺得沾到呢一啲嘅伴侶咧，佢係好有虛榮感啦、榮譽感啦，同埋自己會覺得自己會發光啦，自己會有祿啦，OK， 福祿嘅祿啦，有財啦，同時間佢會覺得被睇得起嘅狀態啦。咁所以咧，佢嘅狀態係容易吸引一啲咁嘅人先覺得自己有自信心嘅。咁每個人都想有自信心㗎啦，咁你一定會遇到一啲你好想去遇見佢，你就會有自信心嘅嗰個狀態。咁每個人嘅自信心嘅奠基都唔同嘅啊。咁咧去到佢嘅心輪咧，佢見到一種人咧，佢就會好開心，好中意講嘢，好中意去表達，同埋咧好眼火金睛嘅啊，會好着地啦，同埋咧會好在啦，就會好喺度啦，個靈魂都喺晒度咁樣嘅。跟住之後咧，去到呢一個喉輪咧，佢會好容易表達到佢自己，同埋去問候佢哋啦，去理解佢哋啦，去體驗佢哋啦，去感受佢哋啦，等等呢部分。咁所以佢嘅喉輪咧會去表達多啲問題，了解佢哋或者係了解自己嘅狀態。咁去到佢嘅眉心輪咧，佢就係會中意錢嘅，佢會望住啲錢，中意錢嘅。咁去到頂輪咧，佢就係未開，咁所以咧，佢下邊嗰啲嘅狀態咧，係由呢一啲嘅能量同呢一個嘅信息啦，呢一個嘅狀態推動嘅時候咧，佢就會好有精力啦。咁所以咧，當嗰啲男人喺佢面前嗰啲未係呢一啲8億啊，未係呢一啲嘅有錢啊，未係呢一啲令到佢有興趣嗰啲咧，佢係冇感覺㗎，冇感覺嘅。佢對呢啲係有感覺，咁所以佢就會好有精神去見到呢一類，同埋甚至乎見到之後佢就好有感覺，好 active 啊，好主動啊，甚至乎好願意啊，好開心啊咁樣。咁所以你有時睇到佢一啲過去一啲片咧，佢係冇乜感覺嘅，佢個人係唔夠聚焦嘅，因為
嗰啲片裏邊嘅主角可能唔係一啲，咁所以佢會好容易就有自信心，就嚟自於佢呢個藍圖，佢就會吸引到，佢就會有力量啦。OK，咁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另一個啦喎，另一個，咁我清一清佢先。咁另一個咧，我哋講緊咧就係呢一個嘅千億新抱徐小姐啊，徐小姐咁啊，大家睇下你估唔估到係邊個啦？OK，咁佢嫁咗俾個李生嘅，OK，李生咁啊，最近係滿城風雨啦，OK，滿城風雨啦。咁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徐小姐啊，徐小姐呢一個咧個底輪咧就係佢好甜美啊，佢好甜美。佢非常之甜美，好開心，自己都一個好甜美嘅女子啦。咁講嘢都好甜美啦，會笑啦，OK，會講嘢都會有啲細聲啦，溫柔啦，有啲少女 feel 啦，OK。佢嘅臍輪咧就係佢好渴望有個男人照顧佢。有啲咩男人照顧佢咧？有啲頂天立地、好偉岸嘅男人照顧佢。跟住之後，佢嘅太陽神經叢咧就係佢見到就更加甜美、更加開心、更加活出自己嘅嗰個情況，更加能夠可以表達到佢自己嘅自信心，更加熱切對生命嚇，對生命更加有力量，更加有生命力啦。OK， 更加熱情呢個狀態。咁去到佢嘅心輪嘅位置咧，佢就更加開心啦，覺得自己充滿咗個世界，世界愛住佢嘅狀態啦。佢係充滿好似有一種狀態，就係佢手頭上面啊，甚至乎佢嘅頭頂咧都好多花啊，好似喺一個嘅花海裏邊遍地起舞嘅狀態啦。OK， 跟住之後佢嗰個頸輪咧就係見到呢啲人咧，佢好含蓄㗎，佢好含蓄。即係傾詞啊！我哋講緊女仔講緊傾詞啊，好有呢一種嘅含羞答答嘅狀態。咁呢啲偉岸嘅男子咧，見到咧都會覺得呢個女仔中意佢啦。甚至乎好值得喎，嫁得過喎，同埋娶得過喎，因為呢個真係一個好少女嘅狀態啦。咁跟住之後去到眉心輪咧，佢對呢啲咧係好有仰望嘅，同埋咧好憧憬，同埋咧好聽呢一啲嘅男性説話嘅。好乖嘅咁樣嚇，好願意去跟住佢嘅啊，亦都冇咁多嗰啲頂嘴啊對嘅，呢啲係冇啊，好願意去跟住佢，好願意聽佢話嘅。OK， 跟住去到頂輪咧，佢就覺得擁有咗全世界㗎啦，擁有呢一種男子咧，佢就擁有咗全世界㗎啦咁樣嚇。咁喺呢個狀態裏邊咧，呢一個嘅部分都係吸引一種嘅人，咁所以咧，佢可以咧，佢成個氣場咧都係帶住呢個能量嘅時候咧，咁就自然咧會見到一種嘅偉岸啦，有魅力啦，亦都有錢啦，可以照顧佢啦，甚至乎感受到有佢就擁有全世界嘅感覺咧，就會容易吸引到啦，喺佢身上，亦都會容易咧佢都會容易見到呢一種人啦，亦都會容易更加熱誠啦。咁呢種熱誠咧唔做作嘅，因為佢本身就係咁，佢本身就係一個能量同埋有呢一個訊息，咁唔係夾硬要做作咁樣表現出嚟嘅，係好自然嘅，因為佢本身就係咁。好，跟住之後我哋咧就去講解一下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就係陳小姐，咁啊陳小姐咧個別名叫金德咁嘅 ，OK， 咁啊陳小姐咧就係而家成為咗呢一個嘅女首富啦，因為嫁咗個8億嘅老公，而個老公咧亦都係配置咗遺產俾佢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佢已經成為咗女首富啦。咁佢有啲咩嘅體現出嚟咧 ？OK， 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睇睇啦。第一個底輪咧就係佢係一個好勤力、好願意啊，好願意嘅意思就係好樂於啊。好樂於去做嘢，喺佢中意嘅人面前做嘢，好 enjoy， 好享受嘅嚇，好享受咁去做嘢，好享受咁樣去斟茶遞水，好享受咁樣去支持佢，好享受咁樣俾空間俾佢，佢忙嘅時候，佢願意喺佢隔離默默耕耘嘅。默默咁樣望住凝視啦，咁佢太陽神經叢就係佢見到啲人咧，就有種陶醉 feel 嘅，即係有種好似進入咗一種好陶醉、好美滿嘅感覺嚇，咁佢都會好有一個嘅力量啦。咁跟住之後，太陽神經叢咧就係哇，遇到呢啲人佢就覺得自己發達啦個狀態嚇，遇到呢啲佢就覺得好有動力、好有財力，我覺得自己發達啦咁就。
體驗到咧佢成筆錢咧就哇好正啊，好正啊，發達啦嘅狀態。好，跟住之後咧去到心輪嘅情況咧，佢就係一個好甜美嘅狀態。有呢一種人真係太好啦，人生充滿住希望啦，充滿住活力啦，充滿住幹勁啦咁樣。只要佢見到呢種人，佢就好願意樂於服務啊，樂於去照顧願意嘅狀態。咁去到後輪嘅情況就係佢願意望住呢啲人咧唔講嘢嚇，唔需要去表達嘅，就係一種好開心、好自然嘅流露嘅狀態，亦都好樂於去 take care 啊、照顧啊，好開心，好願意去 take care 個家庭嘅咁樣。跟住之後咧，去到佢嘅眉心輪咧，佢對呢種人咧就好充滿 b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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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狀態，隻眼係金光㗎。隻眼係閃閃發光，佢見到啲人佢就會發光㗎啦。佢見到呢一種人有潛質，亦都有力量，可以有機會好多嘅財富，亦都好。只要佢願意去 take care 佢，佢都樂於去俾佢嘅時候，佢就會 bring。咁所以咧，佢睇中咗阿劉生啦，OK，咁就令到咧佢亦都有一個動力啦，去 take care 佢，去照顧佢啦，呢個情況。咁跟住之後咧，去到頂輪嘅情況咧，佢覺得哇！個世界嚟啦！個世界嚟啦！哇，充滿住個世界嚟嘅感覺，好似個世界邁向佢嘅感覺。佢就係可以得到呢個世界啦。只要可以吸引呢一種人，甚至乎咧對呢一種人嘅付出咧，咁同時呢個人咧對方都會願意咧俾財力俾佢、財富佢俾佢嘅時候咧，佢就覺得佢就已經擁有呢個世界，佢就得到呢個世界。咁好啦，呢三個咧嘅女子咧，我哋有一個共通點，就係佢個自己嗰個嘅氣場已經充滿住，佢就係想吸呢一種類型嘅人。佢本身內在就係想要呢一種類型，佢已經知道，甚至乎佢未知都好咧，佢裏邊就已經係能量同個信息㗎啦。咁佢就會容易顯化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宇宙俾我哋就係內外呼應。我哋嘅內在係點樣，就會容易呼應外在，去吸引到邊一種嘅人嚟到啦。OK， 好，跟住之後咧，佢哋三個女子同等地有一個狀態，就係話咧佢遇見呢一個嘅人嘅時候咧，咁呢個人就係佢嘅世界啦。呢個人就係佢嘅世界啦。你想象一下你自己，好啦，想象一下你自己，就係當你見到嗰個人嘅時候，見到你中意嘅伴侶，或者係你覺得可以拍拖或者可以結婚嘅伴侶，佢就係你個世界。你會唔會咁諗㗎？如果你咁諗嘅時候咧，可能你個另外嘅伴侶就覺得哇，與有榮耀啊！就係睇見你嘅時候咧，佢覺得你就係佢就係你嘅世界嘅時候咧，佢會更加有力量，更加有動力想 take care 你，想照顧你。但你話唔得，我自己就係我嘅世界，甚至乎世界好大㗎，唔可以種喺一棵樹上面㗎。咁佢就會感受唔到㗎啦。咁佢就亦都會唔會有一個更大力量想 take care 你咧？唔知呢個要睇。但起碼呢三個女子咧，佢哋對錢有一種 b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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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狀態，佢哋對呢一個嘅財富有一種佢嘅靈魂就在啦嘅狀態。佢哋係咪貪咧？咁我哋唔好探討呢啲嘢，就係佢哋嘅能量，佢哋嘅內在層面有呢個狀態，佢哋就會吸引嗰個狀態。OK， 好啦，咁就睇一睇自己今日去共振一下。如果你真係好想，即係容易啲吸引到一啲由呢一個嘅照顧你啊，令到你多財啊，又可以多金啊，亦都可以感受到，哇！有呢一種就係你個世界，好似唔需要再拼搏，唔需要再去討好呢個世界，因為你有一個，佢就係你嘅世界，只要你 take care 佢，呢個世界就嚟到，呢個世界嘅好大，就算好大都好，哇！佢就俾你嘅嘢真係唔使你咁勤力去做嗰個狀態，咁所以咧，唔係仲係你嘅世界係咪？好，咁喺個情況底下，當然啦，佢哋三個都係睇落去都係真係有提供嘅財富俾佢啦，係咪有養佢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哋好想感受被照顧，又感受到有豐盛嘅狀態，首先調好自己嚇，調好自己。咁點樣理解你自己嗰個嘅內在係啲乜嘢咧？你嘅脈輪係啲乜嘢咧？如果你想知嘅話咧，歡迎 PM 呢度嚇，我哋咧就會抽獎嚇。如果抽中你嘅話咧，我哋會有我哋嘅助理咧會打電話俾你。OK，咁去解讀一下你嘅脈輪係啲乜嘢啊 ？OK，如果你話哇真係好正喎，你真係類似咁樣嘅喎，咁恭喜你先啦。OK，咁只係未出現啫。咁你繼續去活現出你自己啊，多啲去唔同嘅宴會啊，甚至乎係去
更加多呢一啲嘅場合可能性咧就會容易啦。咁如果你唔係喎，OK，你有好多 blockage 喎，你都睇唔起對方喎，或者睇唔起男人嗱，呢啲佢哋冇嘅，佢哋全部都係望向佢哋嘅 targeting，佢哋嗰個嘅想吸引嗰個狀態，佢哋冇嗰啲睇唔起嗰啲，佢哋全部都係咁總之吸引啲乜嘢，吸引嗰啲嘅部分就會嚟到啦咁。如果你有對男人有一啲情況，你裏邊覺得對錢有啲咩狀態，或者你裏邊覺得突然間唔中意中意係自己就係自己嘅世界啦。OK， 世界好大㗎，甚至乎係世界有呢一個嘅其他嘢啊咁你就會吸引其他嘢咯，得唔得？咁如果你話你真係想感受、想體驗，去睇清楚自己啲脈輪先，睇清楚自己啲脈輪入邊有啲咩訊息，咁你知道你而家當下有覺知地去知道自己吸引啲咩啦，係咪？你吸引啲咁㗎，你吸引啲未如理想㗎，咪睇自己脈輪咯。OK，睇完之後點處理啊？如果真係唔係嗰啲嘅話，唔係你想要嗰啲嘅話，咁咪去淨化咯，咁咪去清理佢咯。OK，清理咗之後點啊？咁咪再陷入咯，得唔得？咁如果你想知道點樣清理、點樣陷入一啲新嘅信息嘅話咧，歡迎 PM，都係 PM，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嘅助理會分享嘅。好啦，咁你等我講咗兩個問題，第一個咧就係你好想睇你嘅脈輪係啲乜嘢，第二個就係點樣清理同埋點樣可以重新再加含一啲你真係真正想吸引嘅伴侶嘅特質，等你自然就有呢一個能量，你自然就會吸引㗎啦。同埋咧，佢哋會見到你之後就覺得哇，喺你嘅眼中佢就係你嘅世界。男人中意就係哇，望住呢一個男人望住呢一個女人，望住女人嘅眼睛入邊見到佢，發現佢就係呢個女人嘅世界。哇，係嘛？咁咪好冧咯。O 唔 OK 啊？OK， 好。咁如果你覺得中意呢段片嘅，歡迎快啲 like 我哋，俾個讚俾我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 page 啦。祝福大家開心快樂，吉祥如意，富貴吉祥。記得留意我哋下一個視頻啦，下次見。